來地自唔使憂，灣區一線幫到手。Hello， 大家好，我係 Lala。係啊，Lala依家咧就位於我哋嘅萬象近嘅呢個柏岸小區園林呢個位啦。咁咧，我哋依家咧就係介紹分享一套咧係78個平方咧係2房1衛嘅一個精緻戶型俾各位觀眾朋友㗎。咁咧，而且咧客廳咧係可以做到係南北對流啦。咁而且主人房嘅話咧，陽台咧都可以係望到我哋靚仔嘅園林景啦，同埋視野都係比較開揚㗎。而且依家業主咧係急售喎，咁56.8萬咧就可以買到呢套單位㗎啦。咁咧而且咧單價咧為到7200蚊一方㗎喎，哇好吸引啊！咁咧而且首付咧8.8萬咧就 OK 㗎，可以上車㗎啦。哇，真係非常之吸引啦！咁我哋嗱臨上去睇下我哋今日嘅靚仔單位先。好嘅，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到嚟我哋呢套單位呢度啦。咁咧因為呢套單位咧係位於5樓嘅502啦。咁咧我哋咧呢套單位係前身咧係未入住過嘅，都係之前開發商嘅一個交樓標準嚟㗎，係前身未入住過㗎。咁咧而且咧呢套單位嘅話咧即係佢係咁細，雖然78平方係2房1衛嘅，但係佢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係啊都非常之係精緻嘅一個戶型啦。OK， 咁入嚟欣賞下我哋呢套戶型先。咁首先入嚟嘅話咧，我哋右手邊咧係我哋一個廚房位啦。咁咧廚房嘅話咧，你見到咧都係之前嘅開發商嘅嗰時嘅交樓標準啦。咁咧都係已經業主咧都係裝咗呢個抽油煙機啊，同埋咧呢個熱水器啊，即係水龍頭啊，呢啲都有晒㗎啦。最重要咧，佢呢個 L 型嘅廚房嘅話咧，雖然細細地，但係咧佢都有個通風採光窗咯。咁咧佢個通風同埋採光效果冇問題㗎。而且咧預留咗呢個雪櫃位咧係俾到我哋㗎。OK， 再睇翻嚟我哋呢邊係啊客廳同埋餐廳呢邊。咁因為佢78個平方啦，咁咧佢係做到2房係1衛嘅，咁一廳嘅。咁咧佢個廳咧雖然咧細細地，但係咧全部係南北對流咯，所以咧係特別精緻㗎。OK， 睇翻嚟我哋客廳呢個位，咁呢個客廳咧係有3.3米嘅一個開間啦，層高都係有2.7米嘅一個層高嚟嘅喎。咁咧基本上咧我哋或者係一個人住2個人住啊，細細地咧都係幾精緻㗎。OK， 睇翻嚟我哋呢邊嘅話咧，你見到咧佢都係之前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係啊。咁咧成個廳咧都有20個平方嘅喎。咁咧你見到咧佢呢個咧都係整咗呢個電視牆嘅一個背景啦，都係之前個交樓標準嚟啦。咁我哋或者係買台電視咧擺喺呢度咧就 OK 啦，或者係自己買咗之後重新裝修都冇問題㗎。OK， 睇翻嚟呢度咧可以擺張長沙發。係啦，呢度擺張長沙發咧，咁係3人座嘅或者係2人座都係冇問題啦。或者喺呢度擺翻一張咧係4人座嘅餐台都 OK 嘅喎。咁或者喺呢個位置都可以整，因為呢個位置都可以擺餐台都 OK 嘅。咁可以擺翻張4人嘅餐台啦。咁因為呢度咧都係有個通風採光窗啦，咁咧係做到係成個客廳咧都係南北對流嘅喎。咁而且咧我哋呢個咧客廳望出去咧，你都可以望到。咁樣佢5樓望出咧係望我哋園林景啦，咁望到啲視野咧都係幾 OK 嘅，因為望到我哋園林裏邊個一個綠化啦，園林景觀啦，係啊。咁咧而且嘅話咧，即係呢個廳咧，雖然佢細細地係長方形嘅，但係咧係方方正正咯，就係比較好設計嘅，係嘅。咁我哋將來嘅話咧，可以根據自己中意嘅風格咧去設計翻咯，係咪 ？OK， 睇翻嚟我哋呢邊係啊休息區啊。咁咧，我哋休息區嘅話咧，你見到咧呢度係公共洗手間啦，都幾大下嘅喎。咁佢都係採用咗乾濕分離嗰個設計啦。咁五金都係齊全㗎，你見到洗手盤啊、鏡櫃啊，同埋咧浴瓶啊，乾濕分離㗎，而且咧都係有明窗嘅設計啊，同埋通風採光效果都係冇問題㗎。好，你睇翻嚟我哋呢間係細房嘅。
咁呢間房咧，佢有7個平方啦。你見到咧係業主之前都係擺咗一張1.5米嘅床嘅。咁呢張咧係1.5米乘以2米嘅床嚟嘅。咁我哋喺呢個擺翻個床頭櫃或者係擺翻個衣櫃都係冇問題嘅。咁而且咧望出去呢邊咧係望熱林個綠化景觀。咁啊視野都係好開揚啦，可以望到我哋對面個山景都可以望到嘅。視野咧都係幾靚仔、幾開揚嘅喎呢邊。咁咧佢有呢個咁大嘅一個採光窗啊，咁佢光線同埋咧佢個通風同埋光線咧係都係非常之 OK 嘅喎。好咧，我哋睇翻嚟我哋主人房呢邊先。咁我哋主人房呢邊咧，佢係總共連埋陽台咧都有成16個平方㗎。咁你見到我哋之前業主咧係放咗一張1.8米乘以2米嘅大床啦。咁我哋喺呢度咧整翻個咧係大衣櫃，係啊，即係喺呢個位置咧喺度整個斗頂嘅大衣櫃咧係完全係冇問題㗎。或者喺呢度整翻我哋個床頭櫃都 OK 嘅喎。咁你見到咧都係預留咗呢啲插梳位啊、啲電掣啊喺嗰度㗎。咁而且呢邊咧可以裝翻個電視啦，都係預留咗啲插座位置俾我哋㗎。或者係喺嗰個位置整翻個梳妝台啊，都冇問題㗎。或者兩個床頭櫃啦，整個大衣櫃啦，都係完全 OK 嘅喎。好啦，睇翻嚟我哋呢邊個主陽台，因為咧呢個間房好有特色啊。因為咧佢呢個陽台咧係喺我哋主人房係外邊嘅陽台嚟㗎。好嘅，睇翻嚟我哋陽台呢邊，好啊。咁我哋呢個咧係房間側邊個主陽台啦，咁望出去咧就望我哋一個園林景啦。你見到對面咧就係我哋樂丁山嘅一個小區啦。咁我哋同樂丁山咧都係一條小路之隔噶啦，係啊。咁咧可以望到我哋對面嘅萬象近二期個景啦，同埋咧可以望到樓下個商鋪嗰邊去噶。咁咧右手邊咧可以望到我哋百麗山嘅嗰邊去噶。所以咧雖然呢度係5樓啦，但係望到呢個園林景咧視野咧都係比較開揚啦，同埋咧園林綠化咧都係比較多嘅，即係綠色嘅嘢都係比較多噶，望出嚟都係比較舒適噶。好啦，睇翻我哋陽台呢度，係啊，咁我哋陽台呢度咧都有成5個平方啦，你見到佢都 OK 嘅，而且係裝好咗呢個晾衣架啦，同埋咧呢啲洗衣機嘅水龍頭啊、洗地拖水龍頭、防水插座啊，呢啲都係已經安裝好晒噶啦。咁咧如果我哋咧係買咗呢套單位嘅話咧，就稍微搭配一下家私家電咁樣精緻少少裝飾一下就 OK 噶啦。你睇下呢台咧就係 T91嘅一個係呢個港珠澳嘅口岸嘅 T91嘅巴士啦。啱啱咧呢個就落車點啦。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柏岸小區樓下嘅呢個商鋪呢個位置啦。同埋咧呢個就係巴士站啦。哇！你見到咧呢啲商鋪咧都已經開滿晒啦。你見到有呢個食店啦，同埋超市啦，食燒烤嘅，咁咧同埋藥房啊，食煲仔飯嘅涼茶鋪啊，同埋咧食糖水嘅，同埋賣水果嘅，同埋賣蔬菜嘅鋪頭全部開滿晒啦，即係無論係衣食住行啦，都已經係 OK 嘅，因為兩邊鋪頭再睇翻嚟我哋萬象近二期呢一邊個商鋪咧，都係已經開滿晒噶啦。咁咧有食早餐店啊、茶餐廳啊，即係宵夜啊、大排檔啊，都已經係非常之旺嘅一條商業街嚟噶啦，兩邊商業街，所以屋企樓下嘅配套好齊全啦。OK， 咁咧我哋依家企喺咧呢度咧就振華路啦，你見到咧我哋門口咧呢個咧就係巴士站嘅。咁呢個巴士站咧就有呢個係931嘅1蚊雞坐到呢個即係拱北口岸啦，同埋 T91嘅咧啱啱見到 T91啱啱落車點咧就喺呢度啦，18蚊就坐翻啲我哋港珠澳嘅一個口岸啦。咁咧而且呢個咧都係粵港澳直通巴士嘅落車點啊，即係喺香港翻嚟呢度就可以落車啦。咁對面呢個巴士站嘅話咧，你見到對面呢個巴士站咧就係我哋粵港澳嘅話咧上車嘅一個巴士站點啦，即係可以坐翻到我哋香港啊、荃灣啊、太子等等嘅，就係呢度巴士站上車噶啦，好方便係咪？咁我哋呢條振華路嘅話咧，我哋如果自己揸車咧，或者係坐的嘅話咧，5分鐘到8分鐘咧，再去到我哋亞居樂車站噶啦。咁你或者係自己坐的或者係揸車嘅話咧，就10分鐘內咧可以去到我哋神昌嘅一個購物中心啦，同埋咧大潤發嘅一個購物商圈啦。所以咧住喺呢度咧，交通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噶，而且配套咧已經係非常之齊全噶啦。OK， 咁呢套單位個總面積嘅話咧係78個平方啦，係2房1衛啦，而且咧喺客廳可以做到係南北對樓嘅戶型啦。咁咧而且咧我哋主人房咧係有個陽台嘅，望出去咧啲視野咧都係比較開揚嘅，望園林景噶啦。咁咧 OK， 而且呢套單位個咧業主係急售嘅喎，56.8萬咧就可以買到噶啦。咁單價為到7200蚊一方嘅喎，咁咧係月供嘅話2000蚊就 OK 噶啦。咁首付咧係8.8萬啦 ，OK 非常之筍嘅一個盤噶啦，都已經係算係靚仔戶型同埋咧
價格咧又係非常之筍噶。好嘅，如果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嘅朋友仔嘅話咧，或者你係客服啦，或者私聊啦啦都 OK 噶。OK， 如果對萬象近片區感興趣嘅朋友仔，或者係對樂丁山啊、柏岸啊、萬象近二期啊，想了解戶型嘅朋友仔嘅話，都可以私聊啦啦噶。好嘅，我哋今期分享到呢度啦，下期再見啦，拜拜。天空一片蔚藍，清風添上了浪漫，心裏那份柔情蜜意似海無限。在那遙遠有意無意遇上，共你初次邂逅，誰沒有遐想？詩一般的落霞，酒一般的夕陽，只是月老給你我留印象。斜陽離去，朗月已換上，沒法掩蓋這份情欲蓋彌彰。這一剎情一縷，影一對人一雙，哪怕熱熾愛一場。潮汐退和漲，月冷風和霜，夜雨的狂想，野花的微香，伴我星夜裏幻想，仿知不用太緊張，沒法隱藏。